Hello，大家好。而家呢，今日我哋再喺呢度呢，再同大家分享彩虹手繩嘅另一種織法。今次預備嘅材料都好簡單，我哋今次就3色橡筋，一個 SO 同 R 叉鈎針，就係咁簡單。好啦，我哋開始。我哋首先呢，就放橡筋呢，就同初入門嘅時候一模一樣嘅。第一條打8字，記住啊，第一條一定要打8字㗎。第二條啦。都係3條㗎，將最底呢條放上嚟，好啦，就加一條。今次呢，我哋有少少難度呢，就係呢度啦，就係將第二條粉紅色挑起佢先，將最底黃色呢條放上嚟，第二條輕輕挑起佢，黃色搭上嚟，記住都係3條橡筋先至好挑起最底一條啊！嗱，紫色第二條紫色挑起，拉第3條最底嘅粉紅色放上嚟，再示範下咁樣。OK， 就係咁樣，如此類推。同初呢個入門班呢，其實係增加咗少少嘅難度嘅，但係呢，織出嚟嗰條手繩呢，個款式呢又同第一條呢係有分別嘅喎。咁樣，我哋再示範多2個啊，就挑起第2條啦，將黃色最底搭上去，呢邊都係咁做㗎。就係咁樣，嗱，呢個感覺呢，呢度呢個位呢，同我哋之前呢個呢，大家睇唔睇到呢？就已經係唔同嘅喎。因為有啲大小朋友都問我呢，呢個R叉仔除咗上次嘅織法簡單織法之外呢，仲有冇第二個織法呢？咁我哋今日呢，就嘗試下做呢個，咁樣。拉拉佢，咁如此類推呢，你一路織落去呢，織到你手繩嘅長度，就好似呢條咁樣啦。好啦，我哋呢度呢，就收尾啦，將呢兩邊拉晒出嚟，加一條橡筋，將呢4條嘅橡筋一次過穿上，咁樣啦，就喺呢度加翻個 SO， 就完成咗噶啦。大家比較下，個分別係咪唔同呢？大家都可以嘗試去做噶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